係啊，嗰個係咩感覺嚟㗎？其實我已經係好興奮，我已經係 recall 唔到。Wing 好耐冇見啦！係真係好耐冇見。我諗2020年我真係冇啊，真係完全冇見。第一次見你。係我哋咧由上年咧日見夜見，到今年係一次都冇見過你，好掛住啊！今年係第一次啦，而家。係啊，佢想 Christmas 又要見下。咁咧我就知你中意飲茶啦，咁所以咧我今日咧就安排咗咧呢個好靚嘅茶嘅地方，非常之靚，一齊飲茶傾下偈啦。好開心，係啊，咁咧就嗱，我對茶咧就係零認識，零認識啊。咁咧我淨係知咧，我飲夜晚咧係唔可以飲龍井，因為瞓唔着。我夜晚唔可以飲太多嗰啲深色嘅普洱，因為我瞓唔着。OK。咁咧，所以我通常咧都係飲咖啡嘅。咁臨瞓飲咖啡。臨瞓飲咖啡係啊，真係我諗住瞓啊，instead of melatonin 咧，一粒 melatonin 3mm 啊，我咧嚟啦，3mm 嘅 coffee shot，咁就即刻瞓到啦。激死！咁你對茶嘅認識係乜嘢咧？其實接觸係乜嘢咧？我係福建人嚟嘅，咁我哋屋企係飲鐵觀音嘅，咁我就飲好多嘅都，咁我哋功夫茶咁樣有一座。咁然之後就有個木頭板咁樣，咁啊細個飲呢個啦，咁我去 trip 就試第一次飲龍井，咁就好中意啦，杭州嘅時候，咁啊都係清啲嘅茶啦，冇咁發酵啦，咁斷金茶睇下咩 level，即係睇下點樣做啦，咁啊真係近年啊老啦，咁就開始識得欣賞普洱啦，係有個 friend 係茶商嚟嘅，咁佢哋自己屋企其實都係福建，咁但係咧就有好多。唔同年份啦，唔同製法啦，又唔同發酵度嘅普洱啦，咁就試啦，咁我好開心啦，想飲係啦，因為佢哋係有即係 keep 住佢哋自己最中意啲茶壺啊，有啲係古董茶壺，但即係唔 necessarily 係好貴嘅嘢，但係就好講究，咁所以就試過好多，但係唔識嘅。即係淨係飲咗，哎好開心啊！其實好似我飲紅酒咁樣咧，嗰支咩嚟㗎？唔知啊，馬高咯，輕輕知道，呢個應該係呢一個嚟㗎，但係唔會真係去到好識咯。咁但係就有飲，好中意飲嘅，真係，所以多謝你。咁啦，不如我哋咧就唔好兩個喺度估下啲茶係乜嘢啦，我哋請雲茶景嘅老闆茂哥 Raymond 嚟解釋俾我哋聽啦。好啊！歡迎茂哥，多謝啊！多謝你介紹茶俾我哋，歡迎你哋嚟啊！多謝你今日請我哋上嚟。好開心啊！兩個咁靚嘅音樂家，好感動啊！成年冇人讚過我靚啊！仲有一個更特別添，佢係福建人，我都係。同圈啊！太好！咁其實我覺得咧，特別係音樂家、歌唱家，普洱茶咧係幾啱嘅，因為佢嗰個力量啊。有啲滲透力、滋潤感同埋有啲能量俾你咧，其實係好適合你哋歌唱界嘅欣賞嘅。嗱呢隻咧就係西雙版納嘅，就普洱生茶。咁佢係大概300-500年嘅樹齡嘅，係一個好老嘅樹齡。咁呢隻茶咧就係得7年陳嘅啫，即係2013年春天採嘅。OK，咁非常之靚到呢個時候。我想問下乜嘢係靚嘅茶，乜嘢係唔靚嘅茶咧？嗱，好簡單，譬如係農藥、化肥、催谷嘅激素，咁你飲落去咧，胃會唔舒服，瞓唔着添。哦，唔怪之。但係我呢個咧係大樹，好高嘅樹，即係可能2-3層樓，咁咧啲樹就好成熟、好健壯，同埋個內含物係好豐富嘅。咁呢啲就為之好啦。嗱，呢個咧就叫做蓋碗。就我哋泡茶嘅，蓋碗。依家擺啲茶入去啦，咁呢個咧就叫公道杯，就我哋泡咗之後分俾大家飲嘅，好簡單嘅 set up 就已經係一個飲茶嘅裝備啦，好簡單嘅，唔需要太複雜。OK， 咁好啦，當我哋入咗茶啦已經擺咗茶啦，咁我哋要沖水咧，嗱呢個就係銀壺，當然係靚啲嘅銀壺啦咁個水咧，我哋就建議係滾水，因為滾水先足以釋放到咁靚嘅內涵嘅茶出嚟。OK， 係。嗱，咁我哋咁樣沖，個身體係直嘅，好舒服嘅。咁樣冚咗佢，擺翻低。水係滾嘅，茶係靚嘅。
咁啊大概等10至15秒度咧就要出嚟啦。哦，就唔好長期浸。哦，浸咗之後咧，佢對身體反而冇益嘅喎。真係原來咁嘅。係啦 OK。嗱，譬如依家7-8秒啦，咁我哋依家差唔多啦，咁就出嚟啦。咁樣嚇。咁咧出晒佢，唔好靜。唔好俾唔好俾佢佢再浸住，浸住係啦，係啦就新滾水先落。係啦。嗯。咁咧就分俾大家飲啦。整飲茶我哋可以除低個口罩係咪？好放鬆，好自在，唔好咩咩扯扯，唔好攰賴賴。咁樣嘅情形之下咧，我哋聞一聞香。哦，好。OK。啊，好香啊嘛！咁樣其實已經係飲緊茶噶啦。哦。你一步一步向接近佢啊嘛。跟住就飲一杯，啷一啷口，慢慢吞落去，咁啊好平靜，最好眯埋眼添。哦 ，OK。咁你會感覺到個茶湯落咗去之後，哇，好滋潤，咁樣散開，咁你會好多感覺嘅。咁呢個就叫做品啦。呢個時候你靜咗、放鬆咗、靜咗、定咗，咁你會好多感覺。咁呢個就其實係向內求。哦。你個人咧就會越飲越聰明嘅。好緊要呢個，係啊，呢度其實唔夠。永永咁啊，其實今天冇見過你，你做緊咩咧？其實今日都冇同你傾偈㗎。我有少少嘅中間係約唔成嗰次。開頭其實1月頭啦，喺疫情之前，我喺 Art Centre 做咗個即係 concert 啦，佢哋嘅 lunch time 嗰啲啦。咁之後其實就全部都 cancel 啦，當然好明顯。咁全部 cancel 嘅時候咧，即係如果你話主要係我唱嘅 music 嗰方面，就係教學生啦，即係少少啦。咁有啲學生試都要考試，都要報。即係嗰啲好亂啊！係啦，咁都要幫佢哋錄到音，即係有少個部分啦。咁咧中間就幫之前 Next Scholarships 嗰啲。即係做下網上錄音，即係錄咗就俾條片佢哋嗰啲咁樣嘅嘢啦。咁就之後，如果一個係 property 嘅類似表演嘅，就係其實係一個 acoustic venue，即係去翻 City Hall 就幫 Belcanto 做咗一個佢哋 rewrite 咗一個新嘅 story 係講 Puccini 嘅 music。哦，係啊，我有睇啊，我喺網度睇嘅。本來話有 audience 㗎嘛，跟住後尾發生咩事啊？因為 third wave 咯，因為個9月係啦，咁其實。佢哋就揀咗喺9月嘅時候就揀咗冇 audience 嘅，其實一路放寬鬆開咧，係咪去到75% audience？係。但係因為佢哋最開頭就揀咗就錄音落索性，因為錄音佢哋可以擺喺個網上面播多好耐。係啦，咁佢哋就覺得可能呢個 option 仲好啲，因為之後第4、第5 wave 一路嚟，咁不如變成一個可以再用嘅。係咯，咁我就嗰個就係唯一一個我覺得。唔係錄音喺自己 studio 或者係一個好是但，即係唔係我唔想講真係好是但，即係一個係冇 real acoustic 啦。即係其實佢嗰個 space 可能係好好，但係佢唔係真係個真嘅 real acoustic。係，我明。咁嗰個就係唯一一個係真係 real acoustic 錄嘅。咁啊4、5、6、7個鏡頭咁樣啦。咁我要我哋做 live 就好易啦，反而。即係其實係即係點講？即係意思係成個你係唱成個 concert。咁跟住咧就係有啲機喺度錄嘅啫，即係唔係即係 in segments 咁樣去錄嘅。其實係 Act 1、2咁樣，其實中間有個 intermission，咁所以其實佢都係連住咁個真係錄到落去都要有啲 segment 咯。咁但係其實係成個上半場同埋成個下半場咁樣錄嘅都係想。咁中間係有啲斷嘅，但係都係冇辦法做到好似我哋平時 live 一啲開成一係開成之後有個 intermission take a break 咁。咁啊變成你唱到有啲位真係因為太多意外出現咗，佢一定要 take 多一次。咁嗰啲咧，我覺得係辛苦，同埋冇 live audience 咧，你係有好多鏡頭仲跟住你，我覺得係好唔舒服嘅。即係其實係，我覺得係學緊自己要點樣 mediate。係啊，但係就唔係最 ideal。係啊，其實我啱啱就係想問你咧，其實呢一個 recorded performance 之前咧，係你係冇做過咁樣嘅 live performance？唔係呢個 scales 咯，即係其實可能大家都有啲 experience 係會有錄影，有鏡頭拍住你，有一個 performance 係有 live，即係 live 嘅時候有 audience，跟住咁啱係有啲 camera 喺度拍，跟住就。但係呢啲係直情你係好見到佢哋係設計咗由邊個角度拍到去邊個角度，邊個角度，其實係淨係要好似有啲拍電影咁，佢要補翻埋啲 shot。咁變成你一定係成個先做過，俾佢補翻埋啲 shot。咁呢個係冇試過要
明個 aria 過咗啦，你已經係啲 adrenaline 出晒嚟，然之後你突然之間要翻轉頭，再嚟過，係啊，麻煩你再嚟過。係啦，所以呢同頭先一模一樣。個位咧都唔好爭咁遠，係啦，跟住你哋會 follow 翻啦，係即係但係呢啲係真係學習嘅，我就冇乜呢啲經驗嘅，講真，即係 live 你都係大家都係做 live，明啊零唔係明係零啊，係零咁嘅經驗，因為今日我哋翻學嗰陣係唔會咁樣嘅 practice，有呢啲咁嘅嘢教你或者你去有機會自己去拍片或者點樣咯。係完全唔係，我哋個 skill set 真係練真係 live，即係你應該係練到最準確嚇，你唔係by chance 或者 by luck 咁做個 performance，係你應該係全部嘢基本上 ready 係，即係完全係唔同咗。係，即係咁其實呢一個係你今年唯一一個 production 係咪啊？係啦 ，live 喺個I mean 唔係 live，like 喺個 acoustic venue 係錄嘅咯，咁其他都係喺一個 studio 咯，或者係一個佢哋設計咗嘅有 keyboard， 即係好真係 studio 咯。咁呢個真係覺得係喺個 venue，其實係好開心㗎啦，係啊，即係一個 venue 嗰度錄到，即係就算冇 audience喺個 venue 度，真係個 venue 錄。同埋係即係一個 production 一個 show 咯，唔係一個 lunchtime recital。係啦，即係我哋係有差唔多3個禮拜 rehearsal 嘅，係啦，係啊。嗰個係咩感覺嚟㗎？我已經係好，我已經係 recall 唔到咧，真心係去 rehearsal 嗰個感覺係乜嘢？成日 call 到我，即係你都知唔會成日 call，但係其實係因為你要去翻嗰個準備嗰個 level 行入去個 rehearsal room，咁你其實基本上10個月都冇你要去到咁樣準備行去 rehearsal room，咁所以其實我自己就覺得即係成個人個 energy 真係調節過啦，同埋我係。2隻 aria 都唔係我唱緊嗰啲嘢嚟嘅，係啦新 rap 嘅，我記得係咁就係更加大壓力啦。因為雖然同一個好細個 ensemble，但係其實因為好耐冇 perform， 你仲做緊唔係自己發嘅嘢，咁就係有壓力嘅，係啦，同埋會更加要覺得好 ready，同埋係精神好亢奮，我先覺得去到。你有冇見實際上睇個 role 啦？嗰 role 係最史上最嘅 role 啦，我做過咁多個，咁所以係我覺得係完全掏空咗我成個人嘅 energy 去做嗰件事嘅，好好啊，我覺得冇嘢啊，我睇咗個 performance 啊，冇嘢啊，冇嘢啊，幾好啊，有黃色啫嘛，幾好。我今年係冇唱過 production 啦，我諗12年。由我即係第一個 professional gig 開始啦，12年第一次係冇唱 production， 1年入邊係冇唱過 production。咁咧我就係第一個 BB 咧就係10月有一個喺 church 嘅 lunchtime recital。咁咧我好記得嗰日咧係有少少緊張嘅，因為咧即係好唔係好耐冇表演過，你係去到嗰個 setting 係好似好 familiar， 你明明係應該做啲咁嘅嘢嘅。但我亦都唔係揀啲超級難或者好挑戰性嘅歌，我已經揀啲係雖然因為係 church 嘅 recital 啦，咁我一定要揀聖樂，唔係我唱開嘅 repertoire， 但係我唔係揀啲特別難嘅嘢去唱。咁我記得我嗰日去到都係咧，好緊張啊！點解會咁緊張嘅？我覺得最難嗰樣係明明係好 familiar， 係啊，然之後個 energy 咧其實係未翻到去會成日都 rehearsal 同埋成日表演嗰個 level。係啊，咁所以個好 rusty 啊覺得。係啦。同埋咧嗰朝早我記得咧去執嘢嗰陣咧係咧，我要執啲乜嘢咧？點解好似執極都執漏嘢咁樣嘅？咁係咧唔記得帶水啦，唔記得帶糖啦，好彩記得帶譜，好彩記得帶衫。水啊糖嗰啲仲可以喺街度買，係嗰啲。但係嗰啲即係你以前平時覺得係一定記得晒啦，齊晒啦，係啦，好 ready 啦，會令到自己好 comfortable。係啊，咁跟住係咯，冇糖食。同埋咧，我記得嗰個係唱完之後咧，我嗰個唱個 recital 係唔知30分鐘嘅就，OK，仲要係唔係一個 full lunchtime recital。我記得唱完之後咧，係嗰年第一次覺得開心。唔係 sorry， 唔係嗰年，係今年。係今年第一次記得開心，真正嘅開心，唔係即係咧，我開88年馬高好開心，即係唔係嗰隻啊？原來係 satisfaction， 係啊，即係做翻自己最專長嘅嘢，係即係個內心啊，係入邊開心出嚟㗎，唔係出邊咧呢一餐好好食，係即係嗰種開心。嗰餐好好食都係由內邊開心嘅，其實真心係呢度係 foodie 嚟㗎，但係其實我明白，即係可以。有 next level，係啦，即係有 satisfaction 好大，係直情係好 nurturing， 係覺得係啊，
係咯，即係 fulfill。係啊，咁咧係因為我記得嗰晚咧，我係唔想瞓覺。哦。因為 I just didn't want it to end。哦。咁跟住捱到唔知咧3點鐘我咧唔得啦，我聽日教學生，我唔瞓，聽日個學生教唔到。Actually 唔係學生 ，I have to walk my dogs in the morning。咁變咗咧，我唔再瞓咧，聽朝早係起唔到身 walk the dogs， 跟住咧就喺屋企咧。拖地啊、執屎啊咁樣，但係嗰個情況係我更加唔想。咁我咧好啦，我係瞓啦。咁我今年係唱咗睇先3個 recital。我係啊，咁跟住最後一個咧係好彩12月頭唱咗。啱做到，係我都做咗個 recording 係11月底 ，literally 係做緊 recording 星期日嚟嘅時候，佢出咗個 announcement。就唔使翻學咯，即係星期三唔使翻學。係啊，即係真係最尾嗰幾日就可以用翻晒啲 venue。仲係 check 住係啦，限聚令點啊？你哋嗰邊個 venue 點啊？覺得個限聚令點啊？覺得即係咧，我覺得總之係錄音之前咧，即係做嗰個 live recording 之前咧，我覺得任何時候都係可以被 cancel 咯。係啊，嗰個感覺係。呢個 uncertainty 係細。係啊 ，never known before 我覺得。係啊。我啱啱同人講話，今朝咧，我覺得今年咧係。長期嘅 standby mode，即係總之你準備定啦，唔知係今日唱啊，下個禮拜唱啊，下年唱啊，但係總之你準備定啦。如果咧今日 cancel 咗咧，有機會係1個月後補翻俾你嘅，咁跟住咧你就咧係好似，但呢個都係一個好個狀態係係我明白，我哋可能都食好多 probiotic。但係其實係我哋 take it for granted， 佢一定會發生咯。我覺得反而係即係可能 press 個 reset button really hard this year， 因為其實好多時都應該係你 get yourself ready， 然之後成日都好 suspend 咁樣。咁其實但係咁樣咯。其實我哋都覺得，因為一定會發生，我哋成日都以為全部嘢都一定會發生。其實我哋都唔記得咗有 high chance 其實係唔會發生。係啊，咁但係反而咪仲。我覺得好似 in a way 成熟咗嘅 emotionally 同埋其他方面。飲多啲茶咁跟住就可以聰明啲。咁聰明咗之後咧，就唔會處喺嗰個，所以有多啲 mental capacity 嗰個狀態，就唔會咁焦急係咪啊？焦慮啊！咁今年除咗咁 OK，咁係除咗你嗰啲表演之外啦，咁跟住教學生之外啦，咁嗰啲另外剩翻嗰啲時間，其實要嚟做咩咧？如果要好 personal level， 我係好多時間擺咗喺我同媽咪相處啦。咁就好多時間digest翻爸爸過身嘅情緒。其實都 in a way 好似嚟得合時。如果唔係即係個 COVID-19 喺我生命嚟得合時，好奇怪咯。But it's like 如果我係仍然係好忙，好似我哋之前咁幾年勁多 tour，我會成日都唔喺香港冇同媽咪，我會覺得好辛苦。同埋我會覺得完全 process 唔到自己個 grief， 冇辦法好咁 grief 咁樣。咁所以好多個時間都安靜咗好多啦。咁我又同一時間就覺得都係好 panic 嘅，因為覺得冇嘢做嘛，冇嘢做點啊？咁你可以做咩咧？飲茶。除飲茶之外，就係我去讀書咯。吓？真係啊？係，我就係 full time 咁讀緊，仲有一個係 Bachelor of Science。即係其實我唔知有冇同你講。所以你等我一陣啊。等我飲啖茶。你定經先，定一定係。係咯，其實真係要揾啲嘢嚟做啦。咁啊上網有啲 course 咁樣就可以讀。原來我可以讀好短時間就，因為有好多 exemptions， 咁就讀 psychology。咁而且係好啱係一個係 Bachelor of Science 嚟嘅。其實係好似咧sorry， 你話 Bachelor of Science， 我即刻諗到係咧咩？死啦 ！Chemistry、Biology、Physics、like pure maths。你幫我噏晒出嚟，我啱啱想咁樣，你已經係嘟。其實因為以前我係讀 science 嘅 science streams 嘅，咁然之後其實反而我讀 music 嘅時候覺得好辛苦，咁同埋屋企成日都有個 expectation 係其實你應該係讀 science 啦咁。咁所以其實好似咧好似可以讀翻，即係唔使好多學費，我有好多 exemption 咁樣讀翻咧，我又認真咁樣睇翻好多 academic reading 咧，好似 settle個人得好啲咯，雖然係好忙啦，因為始終 undergrad 咧就勁多功課同埋勁多 test quiz， 咁但係就好覺得好幫我教學啦，好幫我自己 mediate 自己成件啦。
所以你話好多 exemption， 即係你已經因為有啲咩 prerequisite 嘅學分嗰啲咁樣啊？因為我真係照講啦，係嘛？即係我 NF 喺度 free camp 埋嘅，咁我有啲 science subject 就 exam 咗啦。然之後我哋 undergrad 其實有啲人文學科嘅又 exam 咗啦，咁啲 language 嘅又 exam 咗啦。咁所以其實我真係讀啲 psycho 嘅 core， 同埋讀啲少少 maths 咯。哇 ，Wing Wing， 你突然間喺我心目中咧跳咗好多個 level 啊！跳到邊度去啊？向上啦，跌咗。我而家望住你係深深眼，你見到我深深眼。見唔見到我個深深眼望住 Wing Wing 啊？我深深眼望住你，哇！你好醒目啊！你可以讀到 physics， 你知唔知咧？我係讀唔到 physics 㗎，我就想講係。喂，你啱啱先講你啱啱先講你自己讀 free camp 埋喎。即係我係啦，但係就係衰咗個科。我想話咧，我係啊，因為我去美國讀 boarding school 㗎嘛，咁咧我個 boarding school 係5年嘅，因為我由8年 year 8啦8年班開始讀，係啦，咁咧所以咧我去到12年班臨畢業之前咧，我係多學分多到咧，我係唔需要 take science course。咁咧，我本來咧就係第一年咧，我即係第一個 science subject 咧就係after 咩 integrated science 之後咧，我就係讀第一個就係讀 biology 啦。Which to my surprise 咧，我係冇 fail 到 biology 嘅。actually 我係 OK 嘅嗰個分。咁咧跟住咧第二咧就 chemistry 啦，嗰個係全 fail。嗰個係掹唔緊要，嗰個係掹車邊 C plus，OK， 掹車邊 C plus。咁好緊張㗎啦 ，C plus 其實係冇邊。但係咧，我真係對住個 chemistry 佢咧，我完全呢咩 logic 嚟㗎，完全諗，即係我係咧溝通唔到，係根本諗唔到。咁咧我就跟住先至係 physics。咁因為嗰年我係好多學分，我係唔需要讀 physics，所以我就冇讀到 physics。我係直情唔需要讀啊。咁跟住咧，我就係讀咗2個英文。OK。係啊，所以我對 physics 係心理上係覺得好緊張嘅，因為咧，其實 physics 係好 interesting 嘅。其實因為我自己 cert 同 A level 都係好 science。其實我個 best friend 即係由好細，佢矮過我變成佢而家高過我，又未轉聲去轉聲嗰啲 friend 咧，即係10歲嘅識佢就係真係讀 physics 嘅。哦。咁所以我最 close 嗰啲好 inner circle 嗰啲 friend 其實好 science，好 pure science。係。咁跟住又有玻璃茶。咁咧你就可以咁樣一路 cross 一路嗰個聰明嗰 level 咧就可以繼續咁樣提升啦。仲有好多可以 catch up。我就逗留咗喺呢度。係咧，咁但係所以咁樣就會成日都覺得冇離開個 challenge，因為佢哋係好 in touch with。咁但係又佢哋因為好中意，佢哋好啦，佢哋好中意佢哋嗰樣嘢係可以好淺白嘅。其實去到最後都係可以好淺白咁講一樣好深嘅出嚟。咁所以唔會係你唔使真係去考試嘅話，其實嗰樣嘢係 interesting 嘅，喂。就係咁咯。OK， 咁咧，咁其實我想問下咧，即係 side 咧就係問咗我你讀咗 science 之後咧，有冇覺得你去練歌啊或者唱歌個 approach 咧係因為有呢一個 scientific 嘅 extra 啦 ，OK， 而你個 approach 係你覺得係點講咧 more effective？我自己覺得本身。我喺讀 music 之前，夾埋我個 back injury 咧，已經令到我唱歌同埋練歌嘅 approach 一直都係非常之要 systematic 同埋好 logical 可以解釋嘅。即係我估因為 given 個情況，我冇辦法唔去睇翻有少少 anatomy 同埋身體 alignment 嘅，因為個 back injury。咁所以其實咧，我會話一直我成個 process 都係咁樣嘅話，你話我再睇多啲 science 係唔係個 extra 又係唔係再 effective 啲咧？我估我又唔即刻可以好講，不過咧。我因為始終係讀緊 psychology 啦，咁有好多係socially culturally 嘅嘢點樣影響緊 psychologically， 你點樣講，你點樣去做到一件事，咁所以其實係轉咗好多 inner statement，即係喺我第2次 injury，即係 which is 5-6年前 ，which is 開始仲去做嘢同埋會 post 其實完全知啦，你都其實由嗰陣時好多 fear 去到嗰陣時知道嗰啲 inner statement 全部都係錯嘅，咁去到轉而家一路轉到係。好 neurological level 喺度轉一啲好 neutralize 嘅 inner statement，去到改緊自己點樣練嘢，同埋點樣睇呢個世界，同埋點樣睇我唱得出嚟嘅嗰啲嘢。咁樣我就覺得呢個部分咧就明顯地係好 effective， 而且係唔係 effective？ 我想做我嗰個 result 係我覺得喺個 creativity 上邊俾咗我多好多空間，即係我 allow 多咗好多 spontaneity。
但係咧，我有一啲好 basic 嘅，即係譬如最裏邊嗰啲 inner statement 一轉咗，其實你係 free 咗你個人出嚟，令到你個 creativity process 你去到最後嗰個 result，你唔會太 project 佢究竟我最尾 in creation，我想做啲乜嘢。係。咁所以就 free 咗你一個好 layman 嘅，即係如果係一個好 layman，你要解釋俾一個唔識得音樂或者唔識得 role preparation 嘅人，嗰個 steps 你個 layman terms 會係點解釋咧？如果要直情係 prepare 一個 role， 一個 operatic role 係嘛？你意思係？係即係用你呢一個，即係用你呢個 explanation 或者你呢一套啦，出邊話你呢一套係點樣yourself 啊，或者你係點樣 prepare 個 role 咧？如果要好短咁講，我覺得係好多個 level 嘅 self-awareness。即係你望住個譜，你首先 approach 佢。如果好 layman 啦，盡量我咁講，即係你首先你覺得佢點樣先？你覺得個角色係點先？你聽到個音樂，你覺得係點先？一啲好認知感覺嘅嘢。咁然之後開始你唱啦，你唱嘅時候，你個身體其實 somatic level， 你係用緊啲咩 coordination 同埋咩身體嘅肌肉嘅感覺去唱咧。咁然之後其實係你同每一個人都會完全唔同。其實你係不停，你就係需要學一個樂器嘅啫嘛。你就係需要學自己嘅樂器。咁其實就係喺呢啲情況之下咧，就冇 judgment 嘅。你不停咁 collect 緊資料同埋 data by 你成個 practice 個 process。咁然之後咧就慢慢再調節一下啊！你其實你想點樣練啊？你想喺個 process 裏邊你 get 到啲乜嘢㗎？你想即係其實問好多向內嘅問題，即係你做一個 role， 除咗 fulfill 個 duties， 其實你唱緊嘅時候你有好多感覺。其實我最後想有一個咩 satisfaction， 我想講到嗰啲乜嘢係喺個咩 level 上邊，對於我嚟講又喺個咩 level 上邊。咁所以其實你係不停答緊呢啲問題，而影響緊你唱出嚟係想唱乜嘢。你可以係我好中意嗰個 role 一直即係都不停咁講，即係我好中意 Violetta。係。咁我就會不停咁即係向內問，我想人哋睇到我做 Violetta 係乜嘢。即係其實係呢啲問題，而唔係點為之好，點為之唔好，係咯。一直都係講緊㗎啦，男性作曲家寫女性 disturbed emotion 喺個台上點樣呈現，我哋一直都係冇 voice 㗎，係最近年先會有 voice。咁所以女人係一個冇 voice 嘅情況，即係而個成個世界都係理解你為一個狀態。你去到有 voice 嗰個情況，只不過係你癲咗嘅時候，你就有 voice。係啊 fundamental 你比我更加知啦，你好多都係唱緊呢啲，你比我更加多嘅其實都唔係，你都唱好多咩先啦？咁所以咧你點樣 articulate 翻？即係作為今天女人，你當你有多啲 voice， 其實你係不停咁背負住前嗰300-400年，其實男人撕女人有 voice 嘅時候，就係 disturb emotion 嘅時候，即係你 crazy woman with a lot of emotions， 係啦，你控制唔到你啲情緒啫，即係都發你又喺度發癲啊，係啦，即係冇辦法係個女人其實都可以 neutralize 我有個 voice，佢哋一定係擺到你係癲咗你先會有個 voice，咁其實你點樣 mediate 自己同埋你想點樣去表達咧？咁所以點解我中意 Violetta 多啲都係 along嗰個 in a way， 但係佢係多好多 layers。我可以企喺度，我想講乜嘢，我可以講 articulate 出嚟得清楚啲，就唔係淨係俾人 put into boxes。我女人癲咗先可以講嘢。sorry， 唔係啊，係女人癲咗個 voice 先變 heard。唔係先，我哋幾時都可以講嘢，但係你從來都唔會變 heard。係啊，咁所以呢啲我覺得係 culturally、socially、psychologically 再大啲 integration 嘅一個，你要問翻係咪 effective 啲嘛？係咯，就唔係純粹 scientifically 有個 logic， 直接係一個 logic 影響咗我。我覺得係都幾 collective 咁樣學咗啲嘢之後再 integrate 得。我覺得係咁樣啲，唔知會唔會唔知搭咗去邊度？飲啖茶，我哋趁呢個時候飲啖茶。Cheers。明明，我準備咗一個遊戲，我哋今日一齊玩，因為咧驚我哋冇嘢講。係。OK。咁咧個遊戲咧就係已經準備咗咧，張紙入邊咧係寫咗一啲對歌唱家啦或者女高音嘅 misconception， 跟住我哋打開咧就要做 reaction， 係類似嗰啲。你覺得嗰啲係 misconception 咧，可能係真嘅？哦，可能係多謝導演，可能係真嘅咧。有5個 notes， 咁我哋點樣應用佢？咁咧即係好似嗰啲 psychological game 咁樣咧，即係咧你望住呢個 painting 係諗到啲咩咧咁樣 ？OK，quick fire。哇 ，OK， 唔係 misconception 係咯，啱啊！即係我
我哋有好多數量嘅，我哋咧唔係淨係 soprano， 都係肥屍大隻嘅。咁包括本人其實都唔少嘅。咁我覺得咧呢個 misconception 咧係有少少 truth 嘅 ，there's some truth to it。因為咧，如果你唱某一啲歌劇話，譬如你真係唱 Verdi 啊、唱 Wagner 啊，你真係大隻啲噶嘛，即係唔係唱我哋呢啲咁嘅。個 build 高啲咯。係啦，個 build 係高啲，係大啲，咁所以係真係大隻嘅。咁咧係咪肥絲咧？係啦，C 咧我就覺得好似仲係呢個 C，仲係呢個 C。咁即係我哋中文差定係其實真係？咁咧 C 咧就係I guess 咧有好多歌劇咧都係 tragedy 啦，係啦，都係 tragedy 嘅，咁死咗之後咧就係一條 C 啦，OK，咁我覺得咁樣都可以 justify 到嘅，但係我亦都想話咧，而家咧好多唱歌劇嘅咧，我哋咧都係 very health conscious， 同埋咧都係好多 wellness 嘅，咁咧就而家開始咧就唔係越嚟越咁肥屍大隻㗎啦，咁咧可能就係半肥瘦，其實錯少半肥瘦大隻啦。OK， 同埋係 culture 嘅嘢嚟嘅，我覺得，即係你中國人又覺得要瘦啲先好啲㗎嘛，即係 which is 都唔係淨係中國人覺得瘦啲嘅。But anyways, that's a different episode. Different episode. 成日都好嘈。呢個係 that's true。呢個係可以接翻埋。講完都係唔嘈咩？喂，唔好玩啦！唔係嘈，其實因為我哋嘅 practice 咧，就係我哋識得點用我哋嘅身體去發最大嘅聲音，而咧但係我哋成日都發最大嘅聲音，發咗最大嘅聲音出嚟嗰陣咧，就唔係成日收得翻嘅，係啦。咁咧呢一個咧，我覺得唔係我哋嘅錯。係個 training 咯，係啦，我覺得呢個唔係我哋嘅錯，我覺得係人哋唔識用佢哋把聲。咁咧，因為而家疫情咧，今2020年咧，要戴 mask 之後咧，就係一個好明顯咧，就係有邊啲人係識唱歌，邊啲人唔識唱歌啦。因為咧，我成日都要 sorry，excuse me，sorry 講多次，sorry 大聲少少。今年有冇人同你講過講嘢要大聲少少啊？哦，OK，永遠都係 center。我覺得呢個唔係，我覺得呢個唔係女高音嘅 misconception， 我覺得呢個係男高音嘅 misconception。講完。係啊，其實咧，我發表完啦。女高音係成日都唔係 center。係啦。我覺得男高音係真心 center。係啊，真心 center。男高音，如果你係男高音嘅話咧，我哋係成日都會俾人要求係趴咗喺度多啲，都唔係真係趴喺度，但係成日都有一啲嘢係有啲角度咧，係佢哋唔會要求個男高音嘅，但會要求個女高音。係啊。但咁男中音可能會要求佢好活潑，或者其他 level 嘅。咁但係你知唔知直情啲導演直情都可以俾嗰個 tenor center， 即係已經就範咗啦。你 center 真係什麼咁咧 ，OK， 如果係男高音嘅話咧，你覺得咧呢一個 misconception 係錯嘅話咧，不妨留言 ，OK？You are welcome to defend yourself 。好，我覺得咧係寫錯字啊，我覺得寫錯字。好冇錢，咁多咗兩個筆畫。係啊 ，no comment， 我覺得我唔係咯。我係講 generally singer 啊，定係講 soprano 啊？我覺得兩個都唔係啊。都唔係啊。唔係咯，唔係，唔好睇我哋台上咁風光咁頸靚，其實背後嘅其實係嗰個風光好似真係好睇得咁樣，然之後就有個 projection 好似，其實即係同 opera misconception 係 opera 有關啦，直情即係覺得 opera high end 嘢嚟㗎，要好 heightened emotion， 然之後就有好多 set， 要有好多人啊，好多物力，好多錢先會做到個 production 出嚟㗎。但係 opera 好貴，所以啲人都要好有錢，即係會唔會係咁？但係未 trigger down 到，未 filter 到落我嗰個 level 咯。嗰啲有錢嘅應該係。我明白嗰個 impression of 嚟睇 opera 係嚟睇 opera 或者係嗰啲 sponsor 係有錢啫，未 filter 到我落嗰度嘅。要人讚晒佢男高音咯。都係，喂大佬，我都唔係 center 啊！乜其實即係你好想 center， 但係我哋走咗去，所以冇得 center 嚟㗎。唔係啊，我意思即係話，如果唔係我可以成日 center， 咁即係唔係就晒我啦。其實如果好認真嘅答案，我真係想答得好認真答。你答。其實係我哋要就晒全部人。我都覺得係。我哋要就指揮，我哋就導演，我哋要成個 backstage team 都係佢哋想我哋啲衫點着，基本上我哋都要着嗰個衫係點樣，用佢個方法嚟着。咁然之後邊個 wing 出啊，做啲咩？其實我哋係一定要係成個食物鏈最低嘅喎，係聽晒全部指令。如果唔係，每一個人都可以 shout at you， 即係你點解你唔係呢個出？我應該後面出喎。係。但係其實我哋係冇，我哋可以中間 mediate 一啲嘢，但係冇辦法完全聽
佢哋嘅指令咧去做嘢，咁所以其實係我未試過做一個 production 係就晒我咯。其實冇可能嘅，其實係冇一個 party 會就晒全部。佢意思即係話咧，就晒你咧，係意思係 stage 就晒你啊！呢個唔係啦，我哋已經 debunk 咗呢個 myth 啦，係冇人就我哋嘅，OK？因為已經冇得企 center 啦，咁即係要就人啦。咁但係意思即係話係唔係我哋即係off stage life 啊，要人就晒我哋？我覺得更加冇可能。我覺得 producer 嘅意思係咁樣咯。哇！我覺得事實上，如果你係一 soprano lead role 喺個台上面有 presentation， 好似就晒佢，我覺得其實不如調轉嚟講，就係全部 attention 都會去咗一個地方，咁你就會有一個 impression project 出嚟，好似係就晒佢，而唔哇可能係咯，咁但係嚟 OK， 我有少少唔知佢點。我覺得呢個好 psychological 嘅答案嚟嘅。係冇意思。你個 impression 咧就係好係個 projection 嚟嘅。係啦，係你哋將嗰個 projection 嚟嘅，投咗落我哋嗰度，但係其實唔係嘅。係啦，即係我哋係不停唱每一句嘢，同埋行每一個台位路裏邊都係諗緊，其實導演指揮係想我做呢樣嘢，我係不停咁 follow 緊啲指令，然之後喺中間 media 一個空間出嚟睇，我可唔可以做到啲 creativity 嘅嘢？我覺得咧，連我屋企隻狗都唔就我嘅，因為咧，我要去廁所啦。唔等得啦，我要廁所。我哋係對就有一個迷思，應該係觸動到一條神經咧，都要神經。跟住即刻，OK，咁得唔得？Lovely。Nice。仲有冇啊？冇啦，5個咋 ？Come on。我哋要拍個 B， 即係 Part 2啊。Part 2係嘛？完全 OK， 但係 tenor 啦，開始講。係啊。即係我哋好憎嘅。我唔憎㗎，自己係嘛？你係咪好憎嘅？我唔憎。睇完呢一集容易大聲的女人 Some of a Pitch 之後咧，記得 subscribe、like、comment 同埋 share。多謝，拜拜。